真係冇興趣開間檸檬茶檔，我投資你哋。今日我哋嚟到動感小西關嘅一間點評上排第2嘅私房菜。Let's go。點解要嚟食第2呢？因為第1嗰個係人均1500蚊嘅。賄賂我。招牌檸檬茶，菜牌係冇。加咗啲咩嘢入去啊？加咗咩嘢啊？秘製配方，好似有奶茶定係咖啡咁。絕對冇加奶，一定奶。絕對冇加奶，就係得茶同埋檸檬嘅都係。有唔錯，夾咗幾下。哇！真係好神奇呢個檸檬茶，前所未有嘅味道。我唔信你哋喺其他地方度飲過。而且你睇佢啲色咧，係好似鴛鴦咁樣透明㗎，唔知點講。佢哋嘅招牌馬來大蝦，隻隻都咁大隻。個蝦係先炸過㗎，少少甜少少辣，好大陣檸檬嘅香味，好爽好香。3杯雞，就係佢有雞皮嘅地方先。佢3杯雞都放咗檸檬碟落去，佢個雞又係先炸過嘅，然後就鹹鹹地、酸酸地、甜甜地，啲汁又係比較結嘅嗰種喎，食落去有種泰式咕嚕雞咁嘅感覺。絲瓜魚腐湯，哇，個湯係 OK 喎，好鮮甜，好中意食呢種魚腐。佢話佢哋用嘅係羅定嘅魚腐，你有冇羅定嘅朋友？啲魚湯令你有種喺屋企飲湯嘅感覺。呢個湯好正，好鮮。啫羅非又真係第一次食。好嘢味，好好餸飯，嫩嗰種彈牙，用我哋上裝部位啦，接近腩同埋佢個鰭嘅嗰個部位會爽口彈牙啲。好食呢個八爪魚夠晒鑊氣啦，啲油飆到周圍都係，都追到上晒色啦。哇！呢個八爪魚好爽，好彈牙，好入味。佢應該放咗啲豆豉辣醬，所以有啲豆豉味，再少少辣辣地。哇！呢個八爪魚好正。總結嚟講呢，個魚腐湯、脆肉羅非同埋呢個八爪魚，我覺得係好好食啊。3杯雞啲味道都幾新奇啊，放到啲檸檬葉入去。我個人可能唔係咁中意呢種味道，但係中意食咕嚕肉嘅人呢，可以試一試。呢個檸檬茶呢，就一定要試一試，好吧？個檸檬茶你哋係咪烘焙過啊？冇烘焙過都應該市面冇吧？排都要成個鐘啊，咁都好限量㗎咯都。所以一直都唔敢擺喺菜牌。真係冇興趣開間檸檬茶檔，我投資你哋。